好月月啊，爸爸咧好欣賞你，即係你嘅獨立咧，你真係可以好獨立，同埋咧你即係你嗰個待人處事咧，我相信你已經係好好啦，同埋你身邊應該有好多朋友仔包圍你，要加油啊，努力啊！你將會去到可能去到一個中學嘅群體啊，唔知你適唔適應咧？但係咧爸爸媽媽喺背後一定支持你。可能咧爸爸咧同你講嘅説話咧可能冇咁即係可能對你嚟講冇咁親切，但係咧爸爸都會不斷去背後支持你，係啦。我會好努力去喺同你溝通啦，好努力咧，即係同你去有一個好嘅關係啦，同埋最緊要，如果你有咩事情咧，揾爸爸，爸爸一定幫你嘅。5年後嘅月月應該就係中一啦，咁媽媽就好想咧你係更加做任何事都要停一停、諗一諗啦，同埋咧係要愛惜自己嘅身體啦，同埋最重要咧就係要跟隨上帝啦。媽媽都一直都好擔心你會被世界拉走嘅。我好想咧，你真係咧喺神裏面咧，能夠得到你得到平安啦、喜樂啦，同埋每一天都覺得咧係自由嘅。呢樣嘢咧係無論係月月你，甚至爸爸媽媽都好想同月月一齊努力去做好呢件事情。同埋咧，我哋都會一齊去學習做一個溫柔嘅人。我哋都知道係都唔係好溫柔啦。見到你出事嘅時候，我哋都會特別緊張。當好緊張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語氣就會好硬。所以咧，喺呢件事裏面咧，我哋會更加咧學習去溫柔啦。有事情停一停，諗一諗。呢個係好想，即係喺5年後嘅你係可以同我哋有一個好嘅關係啦，同埋溝通。讓我哋咧能夠相處咧係輕鬆嘅。喺神裏面咧都係好自由，而且好真實嘅，可以唔需要隱藏，亦都唔需要害怕我哋會話你或者唔俾你咁做。我希望你會內心聽到爸爸媽媽裏面其實係真係好愛，真係好緊張你先至會係咁。但係當然啦，我哋係一齊進步嘅，我哋喺神裏面咧一直都係進步中嘅。所以好愛你啊！我哋係好愛你，好愛你。